好，而家你眼前嘅呢度見到有4款嘢，唔寒、唔涼、唔虛，佢先幫到佢。呢啲唔係涼茶，涼茶佢大忌，唔飲得，越飲 OK。油光滿面晚爆瘡，你都唔使知有得瞓，跟住 OK。好，1、2、3、4分4日飲晒佢。我哋呢啲係食療，湯水調理，唔寒涼，4日1個人1個鐘飲晒1支。咁啊咩時候飲都得，一陣間一路行一路飲咗佢咯。翻屋企前飲晒佢，9點半前你要飲晒佢。翻到屋企2、3、4擺落去雪櫃。聽日你中意嘅早午晚夜晚飲啊。多唔多尿屙啊？冇乜嘅，可以。咁啊，你聽日又係呢個時間，後日呢個時間，大後日又係呢個時候飲。你食完夜晚飯飲都得，喺雪櫃攞出嚟熬勻佢，1個人1個鐘飲晒1支，食晒啲材料嗰啲唔係渣。咦，飲咗幾好喎，唔使急住，停1個禮拜再翻嚟揾我飲多次。OK。喺雪櫃攞出嚟，攤到常溫，涼涼地飲都得，唔需要特別整熱佢。材料食晒佢，嗰啲唔係渣，真係有西藥中藥食緊嘅，照食。食完藥半個鐘至1個鐘飲我哋啲湯水。女性生理期嚟緊都唔使擔心。OK，飲咗你會翻嚟揾我，唔使急，4、5日至1個禮拜停。